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百位室莎。今日做啲咩呢？就係講下我買咩手信返香港嘅。因為前排就係呢個兩份嘅芝士餅啊，咁芝士條啊，應該話 cheese twist 啊，咁就係一個好多人都會買返香港做手信嘅。咁香港特價嘅時候就係60蚊兩盒，即係呢度有兩盒嘅其實。咁呢個就係2個8有兩盒，咁一半價錢咗啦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我買嘅嘢咧就係呢幾款茶。呢個就買2磅幾嘅，有洋甘菊同埋一個係 mango 嘅 pineapple， 再加 lamb 嘅，即係青檸嘅，試下啦，呢啲未試過，試下買翻去睇下啲同學中唔中意飲啦。咁呢個咧就係1磅半嘅，咁就有20包嘅，咁就係啦，都係 share 俾啲同學睇下佢哋中唔中意飲啦。跟住之後呢個shortbread tea 呢個就貴啲嘅，但係咧就有40包咁多嘅，咁就係 luxury 嘅 shortbread 嘅 tea 啦，即係馬莎嘅都係。跟住仲有呢個咩咧？Percy Pick 嘅 cookies 啊，佢有6包喺裏面嘅細包，咁就可以分俾人啦。跟住咩咧？呢個朱古力開心果朱古力，咁好似話香港冇得買，咁我睇下買啲翻去啦。我買咗開心果同埋呢個 cherry， 即係車厘子啊，即係櫻桃嘅朱古力咯。跟住仲有呢個 Belgium 嘅曲奇餅，咁佢其實都係得150 gram 嘅啫，但係都送禮自用都幾佳品嘅。咁跟住呢兩個啦，咁呢兩個係咩咧？就係我喺西班牙訂翻嚟嘅咖啡豆，咁就會送出俾我啲 friend 嘅，係同我親戚嘅咁樣啦。跟住就係呢個，咁我好蠢喎，初買2嚿同一款咁樣啦，諗住可以搣開佢俾人嘅，點知就爛咗，咁就自己用啦，而家就唔賣俾人啦。咁呢個就冇拆開嘅，咁就兩包嘅番梘，咁就送俾人啦。跟住呢個係咩嚟㗎咧？喂，爭啲啲。呢個就係 Aldi 出嘅 Day Cream 同 Night Cream， 大家話呢個品牌咧 ，Aldi 呢個品牌都係幾好嘅，咁就嘗試買翻去啦。咁好抵嘅，其實都唔講幾錢啦。呢個就係我喺 Boost 嗰度買翻香港嘅，咁香港係冇呢條拉，定係佢條拉係唔同色定係點啦？咁佢就係祛斑美白嘅 cream 嚟嘅呢支，咁都 OK 嘅呢個，我試過用㗎啦自己。跟住仲有啲咩咧？就係呢個係咩嚟㗎咧？就係我喺日本訂翻嚟英國，再揾翻香港嘅嘢嚟嘅。佢係 Made in China 嘅，咁但係佢就寫 For sale in Japan only， 咁個心理平衡少少啦嚇，但係都係空運翻嚟嘅嘢嚟㗎。跟住就係呢個 Kulubi 送俾我姨甥女，希望佢開開心心。都係Made in China for sale for Japan only 啦嚇。跟住呢樣嘢正啦，我個 friend 話要嘅 Jellycat 啊，即係呢個花生同埋呢個車厘子啦，就送俾佢啦。咁呢度就係大概我買過咁多樣嘢嘅送俾人嘅手信啦。仲有呢樣嘢，一件衫啊，有冇睇到咧？一個 jacket 咁啦，我自己都着過我知。咁就係男裝嚟嘅呢個空氣，咁就係送俾我屋企人嘅。跟住呢件啦，但我發現原來都幾厚，同埋啲毛毛喺裏面，所以香港都可能好難好凍嗰時先着落咯。幾靚啊都，買咗4件嘢。嗱呢件好靚啊，
呢件啲質地同埋嗰個花都好靚，你睇下係嘛？好似楊千嬅細個嗰啲衫，乜都關楊千嬅事，佢發覺自己。跟住呢件就係買俾我姨甥嘅，都係帶俾屋企人嘅，咁樣咯，幾靚 ？LA 啦呢個，咁樣咯，係啦。OK， 呢度就係所有我買過嘅手信，之後仲會再入貨，再買其他手信帶翻香港。仲有倒數幾耐時間就翻香港啦，2年冇翻到香港有啲咩感受啊？到時再話俾大家知。咁我就今日講到咁多，下次再見啦！我係百威瑟莎。鍾意我 channel 可以 subscribe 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，拜拜。